明白小點新開張，最多東西賣商店。boss 老闆，經理係莫經理。你好啊，可唔可以入嚟㗎？可以㗎。呢度有咩賣啊？你想買咩啊？有咩賣啊？我推薦你係買公仔嘅，或者一啲首飾啊，呢啲咧就幾蚊個嘅啫。我想要呢隻公仔啊！呢隻公仔係26蚊嘅，唔係40嘅。咁你咩配色可以揀嘅？我需要呢個啦，同埋呢個。可以啊。咁你等一陣咯。等一陣我就會分。呢個係40蚊，你有冇40蚊啊？40蚊。我哋唔收呢啲舊錢嘅。嚇！1張20蚊已經好貴㗎啦喎。2張20蚊？係啊。但我哋唔收㗎喎呢啲。但我哋今都晚俾你25 蚊啦。好啊，我攞。25。俾咗。呢個係你嘅小熊啦。唔該啊，我而家返屋企先。返到嚟屋企，我而家睇下隻熊仔先，仲有呢個好靚嘅首飾啊，同埋呢個好靚嘅，咁我戴咗先。我哋而家一齊行啦，好啊！我哋而家嚟啦，3、2、1，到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店啦。我彈一下先。你睇下，因為我就係莫經理啦，而個老闆就喺裏邊啦。咁我哋今日介紹嘅就到此結束啦，記得多啲嚟呢間店啦，同埋好平嘅，好平嘅，有好多你哋中意嘅嘢啊，同埋好多嘢買㗎。咁好啦，今日就到此結束啦，拜拜。